哋咁多位貴賓嚇，今日好順利啊嚇，行嗰個油菜花嘅花海啊嚇，咁啊大家都嚇到時我哋等嗰個攝影師啊榮光嚇整好晒嗰啲資料咧，我就個別發俾你哋，留個美好嘅回憶嚇，咁啊送俾大家嘅照片啦嚇，咁你哋可以儲存下啦。嚟緊咧，因為好快啊，我哋去呢個漢中站啊，咁啊10幾20分鐘會到㗎啦。咁陣間咧，我哋咧就會坐嗰個班次咧，就係我寫低咗嚇，就係 DD6870嘅由漢中站佢就去到西安北站嘅大概個半鐘度啦。我哋呢度開車時間係5點09分㗎嚇。咁啊，跟住去到6點37分咧，我哋就準時會到達西安北㗎啦嚇。咁咧座位咧，琴晚咧同你做咗功課㗎啦嚇。今次回程咧，回程翻去嗰個座位咧，就係俾晒 ABC 咁樣啊。咁我哋好彩啦，由第一排咧就去到好似6、7排咁樣都係我哋嘅咁樣。咁所以咧，我都因應咧你哋兩公婆啊、兩姊妹啊嗰啲咁一齊都坐埋隔離左右㗎啦啊。咁就好快啫嚇，咁休息下，咁我哋咧就會攞齊行李繼續我哋嘅行程喎啊。咁我哋今次嚟講咧喺呢個漢中啊咁咧都好緊湊啊，行程好豐富啊，係咪啊？我哋都好順利嚇。咁咧嚟到咧亦都係多謝你哋咧咁支持啦，我哋啦咁行程咁配合啦嚇，亦都唔少得嘅係邊個啊？最多謝我哋邊個啊？小長係邊個啊？小長啦，俾掌聲佢好唔好啊？俾掌嚟嘅。大家鼓掌佢因為全靠佢咧會同我哋安排同我哋咁樣安排啲時間啦。頭先又安排咗啲專車包車咁我哋先咁順利咁好。咁樣就佢咧陣間送到我哋翻去呢個高鐵站，咁佢嘅工作咧亦都完成㗎啦。咁咧嚟緊咧就係由阿曲啦同埋我啦亦都會繼續服務大家繼續我哋嘅西安嘅行程咁所以咧嚟到呢一度咧，我哋好快咧就會同我哋小長道別㗎咯咁呢度咧亦都係即係咁代表啦永安啦，我哋咁多位團友啦亦都多謝我哋嘅除咗小長，亦都係我哋嘅師傅係咪啊？我哋車頭為我哋護駕保航嘅係邊個師傅？地獄師傅，謝謝大家。多謝佢因為咧我哋服務人員咧就係嚟到呢度咧亦都係要同我哋講拜拜㗎啦咁咧我哋喺呢度咧亦都2日行程啦大家都知我哋旅遊業服務行業係靠咩㗎？靠大家嘅打賞啦、支持啦因為咧佢哋始終嚟講咧都有少少人工，但係唔係多咯到第5日咧，我會同大家收取一個服務費㗎係港幣750蚊㗎你哋報團嗰陣時都知㗎啦，係咪但係唔會今日俾我咁咧由最尾第5日先個別俾我哋咁咧如果嚟到咧當地見到我哋工作人員比較落力又比較好似小長咁好勤力係咪沿途咧一路講解一路介紹，可能個 channel 咧可能未必聽得明，但係佢已經好慢咗。我見佢講個普通話慢慢同大家解釋我就覺得佢好盡力如果你認為佢好嘅，你個別打上你去請佢飲下茶辛苦錢亦都係你哋嘅開心錢咁咧你哋陣間落到車或者同佢握手啦，多謝下佢啦。有機會我哋可能再過嚟呢邊又揾翻我哋嘅小長啦咁我哋劉師傅都係我哋嘅劉師傅嚟講咧，亦都係好安全駕駛啦，係咪咁架車又保持得乾乾淨淨大家嚟講咧，亦都坐得好好。私底下你自己同佢握手啦，因為佢陣間都幫我哋攞齊所有行李嘅拎落嚟。咁你自己咩幣都好你人民幣港紙總之係錢多少係心意啦等佢哋開心下啦。因為而家我哋服務
務性行業咧其實唔容易㗎嚇，好多疫情嗰陣時咧都轉咗行㗎，佢難得喺疫情之後咧仲繼續保持呢個初心啦，依然咁熱心咁盡責咁大家咧就當鼓勵下工作人員嘅工作啦其實唔係多咁但係你哋嘅心意咁你自己準備下咯喎，咁陣間落車嗰陣時咧，亦都係收拾好所有嘅行李因為咧我哋陣間咧就會坐高鐵啦一樣啦去到咧我會派個紙仔派個紙仔等你哋自己個別入咗去先我會派紙仔你哋個座位跟住咧你帶嘅行李咧一樣排人工嗰邊排定先跟住你哋可以去下洗手間成咁樣我哋輪住排，跟住差唔多時間啦，因為我哋5:09嘛，基本上4:40到啦，我哋就準備排定隊，所以我哋有足夠嘅時間嘅，所以去到高鐵站咧，大家有需要再買下嘢食買下啲零食買嘢飲到時你可以自己行開下咁我哋帶件行李咧都係一樣同我一齊排晒喺嗰個人工嗰個過關嗰度，好嘛咁樣，咁就大家睇下有冇最後有啲咩想問想知想了解多啲趁住呢幾分鐘我哋再請下小長同大家講下啦，好嘛喺度交個咪俾小長辛苦晒。好，看一下。好，非常的感謝大家，也很有緣分能在300萬的漢中人裏面遇到小蔣我也非常的榮幸能夠陪伴大家一起來感受漢中的好山好水以及我們這裏的歷史。如果有做得不好的，希望大家多多包涵願大家在今後的生活裏，今天好，明天好，不好也好，好上加好，大家說好不好？好，非常的感謝大家，也歡迎大家常回家看看，回到我們的漢人老家來，因為劉師傅現在正在給我們保駕護航，鼓足馬力送到大家去高鐵站。這裏我也代表劉師傅感謝大家一路對我們工作的支持還有配合。我們把大家直接送到我們的北站，這個站進站比較簡單進站比較簡單一點。大家一會兒下車的時候，把我們的行李物品都帶好，不着急，檢查清楚，證件放在最外面的一個兜兜裏面。先過安檢的時候不需要，然後在裏面有衛生間，有可以接水，然後我們就等待高鐵等待高鐵。希望大家在西安也有一個美好的旅程，好不好？好，謝謝大家謝謝大家。這個站人少。